咁咧度有一個電話亭咧，咁我就準備打電話啦。咁我抹緊個電話嘅時候咧，咁咧 DPD 嘅人咧就洗咗架車，啱啱遮住咗外面啦。然之後咧我就佢就企咗喺出邊啦，呢一度啦。咁唔知佢做乜嘢啦。咁就又唔似係運貨啊，唔似搬上搬落喎。咁就喺 Edinburgh 嘅經驗咧，就係 DPD 咧，佢哋有網絡嘅，即係港共有網絡嘅。我試過咧喺Edinburgh 訂一個，即係喺 Amazon 訂一個電腦咧，咁咧不停咧話係要轉地方啊，送唔到嚟啊，要延遲啊咁樣咯，不停收到呢啲信息。咁所以咧DPD 係有呢一個港共嘅網絡喺嗰度嘅。咁所以咧我 Topperbury 佢架車上高咧有一啲係可以tap 咗我呢個電話裏邊嘅內容嘅。咁所以咧佢喺我一嚟到呢度打電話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就有人停咗架車喺度啦。咁唔知佢搞幾耐嘅喎。咁我睇下佢會企喺度幾耐。佢又唔係食煙喎。咁佢一落咗車之後咧，佢就戴咗個藍牙耳機啦。咁唔知佢做乜嘢。咁我做翻個記錄。咁呢個司機咧一路都喺度啦。咁好大機會咧係，即係佢哋會有下一步嘅車咧嚟到之前咧，佢仲會喺度嘅。咁就直至到咧佢下一步車嚟咧，咁佢就會揸翻車走啦。咁就睇起上嚟咧就佢唔係專登即係喺度即係點樣講啊？喺度 tap 我啦。咁但係咧就而家咧佢係等緊指示嘅。我睇下佢會企喺度幾耐先。咁 DPD 嗰個車走準備走啦，褪後。咁呢個大叔咧喺個電話附近咧，仲未係離開嘅。嗱，有機會咧，我搞錯咗 DPD 呢架車啦，但係亦都有機會咧係真嘅。而同時間咧，佢都有出埋呢個大叔，咁所以咧，佢留低個大叔喺度等啦。咁其實咧喺我2021年啦，啱啱嚟 London 落腳嗰一日咧，第二晚咧已經有類似嘅白色貨車咧跟住我㗎啦。咁就呢啲白色嘅貨車咧喺Target Individual Program 裏邊咧成日提到嘅，但係當時我唔知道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我面對咧唔係美國嘅 Target Individual Program，而係呢一種sorry。而係呢一種嘅佢哋係抄襲美國嘅 Target Individual Program 整出嚟嘅嘢咯嚇。我諗直至到係有下一個人嚟咧，即係接手咧，咁呢個阿叔先至會離開。因為好多錢啦，咁所以一路企喺度，咁企喺度唔知佢做乜嘅喎。咁主要咧係守住呢一個電話，然之後咧係啦，等我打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 cap 到。知我打去邊度啦，因為佢可能揸住個手機咧係會 tap 到啲資訊，咁佢喺附近入咗間鋪頭，咁佢入咗間士多啦，入咗呢一間 Hair Beauty。好，咁我而家就打電話啦。咁我會睇下即係仲有冇其他人跟住咯。佢而家出嚟，咁啊應該咧有第二個人咧係喺附近，我望一望先。咁要等佢過咗馬路，因為咧隨時會翻轉頭嘅，咁都係喺邊？
佢離開咗啦。咁可能咧就會有第二個人行嚟嘅，咁我就好而家暫時停咗佢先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嘅日常生活啦。